Danny 啊，係，喂，唔該晒你今日。有陣時遇到個問題咧，就係個學生買咗個琴翻嚟，好難拉，連我都拉唔到。我同佢家長講，我話你個琴拉唔到，但係咧我又好難話到俾佢知究竟點樣為之一個適合佢小朋友或者叫做啱規格、發音正常嘅琴。你可唔可以幫我哋解釋下？其實我諗最關鍵咧就係嗰個琴嘅尺寸先啊，因為唔同高度、唔同手長，我哋都要注意嘅。咁4/4琴嚟計咧，咁我哋其實就好老土嘅啫。呢一個位度到呢一個位咧，我哋叫做係14寸。咁佢有啲意大利師傅咧就會度355mm 嘅。咁當然有個幅度啦。咁如果你話細得滯，咁啲人就會叫做7/8啦。咁我哋譬如話揀4/4琴咧，咁我哋都要按翻住個尺寸嚟揀嘅。咁譬如話有啲細 size 少少嘅咧，4/1、8/1嗰啲咧，個尺寸就仲複雜。咁但係基本上咧，由4/4去到4/1咧，就一寸一寸落嘅。14寸、13寸、12寸、11寸，即係呢個背脊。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去到4/1樓下8/1、10/1咧，佢就半寸半寸咁落㗎啦。咁即係話8/1咧就係10寸半，10/1咧就係10寸，16/1咧就係9寸半。呢個長度係9寸半。長度就決定咗小朋友個高度啦、身高啦、手長啦，或者個膊頭幾闊啊，咁就會考慮呢啲嘢啦。咁但係另一樣好緊要嘅咧，就係我哋嘅琴咧呢啲琴碼位置啊、弦線位置啊、撳起上嚟啊、拉起上嚟舒唔舒服嘅？好似頭先阿吳老師講嗰個話，有啲手指撳得好辛苦啊！咁佢發生咩事咧？就係佢啲弦線嘅高度咧，嗱大家見到我手指撳呢啲位啦，弦線呢個高度咧就唔啱啊！咁變咗就你要用好多力先撳落去，咁撳2下都仲可以捱到嘅，但係撳多幾下就開始啲線界到隻手就好痛。咁所以譬如話一個新嘅樂器咧，我哋都會好注意呢啲位，由呢度開始撳手指啦，去到中間嘅撳手指嘅感覺啦，甚至去到最頂撳手指嘅感覺咧，都一定要舒服嘅。初學啊嘛，因為係初學啊，我哋唔可以當係哇，我練咗10年琴啦，好高功力㗎，咁去諗呢件事嘅。咁我想問下咧，呢個位咧，我哋叫弦枕啦，係咪？個弦枕個高度咧，同埋個琴碼個高度有冇一定嘅比例咁樣㗎？呢個問題都好專業嘅喎，其實。咁呢個弦枕咧，其實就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佢唔好太高，因為其實我哋越近呢個弦枕咧，個線就越硬嘅。咁主要係佢可以夠高咧，離開嗰個指板，係令到4條線離開個指板，佢震動嗰陣時咧，唔會打到個指板就可以㗎啦。咁呢個弦線嘅高度咧，就會相對會留意住，就係呢個指板同嗰個線嘅實際距離咧，我哋去調校呢個琴碼嘅高度嘅。咁佢如果好高嘅話，呢度就會相對升高咗啦，咁就好難撳嘅。咁我哋都會係咁。如果你話係4/4嘅話，咁我哋都係3.5mm、4mm，即係叫做撳得舒服嘅位置。即係話，即係個指板離開個琴線係啦，係3.5至到4mm。係啦，第一線係啦，咁第4線咧就最高嗰條線啦，因為每一條線都係高少少、高少少、高少少嘅。去到第4線咧，我哋一般人承受到嘅高度咧就係6mm 度啦，即係 G 線嘅高度係6mm 度。6mm。照計6mm就專業樂手或者係拉得好叻嘅人都夠㗎啦。咁個弦枕個高度有冇話限最唔可以超過幾多咁樣？因為你以咁多年嘅經驗咧，條線有幾粗你就離開幾粗啦。即係譬如第4線，可能個粗度第4線有0.8mm 咁粗度啦。咁你離開個指板嗰個位咧，有0.8都好夠㗎啦。咁你話0.5得唔得咧？都得。你拉得大力嗰陣時，有機會會撞到個指板啦，就會雜音啦。講開難撳咧，我都發現有個問題咧，就係有時啲琴咧，佢嗰個指板咧，佢彎咗啊，凹咗落去啊，變成唔係直啊。咁佢凹得太過緊要咧，就變成好似中間咧就好難撳啦。呢個問題咧就真係複雜啦。佢因為有啲樂器咧，佢嗰個本身個價錢好平。咁所以咧，佢哋啲生產商咧就用嘅物料咧就好參差嘅。咁
咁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佢係揀啲唔靚嘅木頭啊。咁唔靚嘅木頭，咁我哋點為之叫靚咧？就係啲紋路順滑啊嘛。咁但係佢啲唔靚嗰啲木頭咧，係個紋路咧係扭嘅，即係會扭嚟扭去嘅。咁佢個紋路扭嚟扭去，你將佢刨到成個紙板係望起上嚟係直線嘅。咁但係日子一耐咧，佢個紙板係會扭歪嘅。咁扭歪就出現頭先你講嘅情況。就佢如果向上扭，咁佢就窩得好犀利啊，你就撳得好辛苦。咁但係如果佢向下扭咧，咁就仲麻煩。你條線你一撳上少少咧，已經係黐住咗個紙板個頂啊，所以就會出雜音啊。咁遇到咁嘅情況咧，就可能都要逼住要修整一下個紙板嘅形狀，同埋修整一下琴碼同埋上弦枕嘅高度啊。咁如果唔係真係好難拉嘅。好啦，咁你頭先就講咗啦，即係話嗰個弦嘅高度啦，離開紙板嘅高度咧，其實決定咗喺個琴碼嗰度啦，係咪？係。然之後呢度離開紙板嘅高度咧，就決定咗個弦枕嗰度啦。係。咁係咪話呢啲 figure 呢啲尺寸啱咗，咁個發音就會正常咧？起碼你撳得舒服咗先，咁發音咧就會係另外一樣嘢啊。咁有好多時咧，我哋買琴咧，我哋係完全冇留意到呢個嗱，我大家介紹下先啦。呢一個係叫做黑色呢一嚿啦，我哋叫做拉弦板啊。咁呢個叫琴碼係啦。咁好多時咧，大家就冇留意到咧，呢個拉弦板原來你買隻琴翻嚟，佢擺個位係錯嘅喎。咁原來佢錯嘅時候咧，佢成個發音就影響得好大嘅。咁所以咧，我哋會通過咧呢度有一條叫做我哋俗稱叫做 tail 吉，中文我哋叫做牛筋啦，即係傳統咁叫開啦。咁呢條牛筋咧就可以有螺絲去調校，咁調校翻呢個長短咧就反而已經好大啦。因為呢個長度一啱翻咧，佢啲線嘅拉力一啱翻之後咧，個聲就會大聲啦。咁呢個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我都建議好多時隻琴未必係好貴，咁但係呢啲咁嘅位置咧都俾翻少少心機落去。整翻好佢，咁就個發音就會大聲好多㗎啦。有冇 standard 嘅尺寸㗎呢啲位？又好難講話一定嘅。咁隨住時代嘅唔同啦，以前用洋腸線啦，100年前，咁依家我哋就好多著名品牌，譬如話 Thomas Tick 啦，德國嘅牌子啦 Pirastro 嗰個牌子啦，咁大家都出咗好多新款嘅現代線。咁佢哋啲工程師咧個計數係點計咧？上弦枕呢個位開始。去到琴碼呢個位，咁呢個位咧就係個出聲嘅有效距離個弦長。咁就呢一個位咧，佢哋工程師點計咧？我嘅 A 音校到440係標準音嘅時候咧，後邊呢一段咧就會係前邊呢一段嘅1/6。工程師係咁計嘅。咁所以就如果我哋攞隻4/4標準琴嚟講啦，呢一點就去到呢一點嘅數字就好精準嘅。328.5。咁所以咧，佢哋1/6咧呢一度嘅計出嘅距離咧就會係54mm嘅。咁當然呢個純粹係一個好精確嘅工程師計出嚟嘅數字啦。咁我哋盡量跟啦，盡量跟啦。咁就會發揮到嗰套線嘅最好嘅發音。咁當然多少少又唔一定出唔到聲嘅，不過未必係大家最中意嗰隻聲咁解啫。咁就如果呢啲規格啱嘅話咧，起碼個發音係正常先。起碼你唔使擔心個音量出問題，或者譬如話呢一個長度太長，個拉弦板擺得太短啦，咁佢拉出嚟個聲咧就會有陣時好多怪音啊，或者出啲咇咇聲出唔到聲，一拉快嗰陣時又響唔起，因為張力佢 over tension 得滯，咁就合適嘅張力係好大幫助嘅。